信耶穌係叫人學好啫，做好事啫。其實佛教同埋其他好多宗教都係叫人哋咁樣㗎。咁仲有好多愛心添。你話要捐錢啊，著一聲啲人咧就即刻捐啊，即刻就可以起到個佛廟啦。呢個世界其實有好多好人㗎，又冇做過壞事，點解要落地獄啊？有啲人連耶穌係阿水啊都未聽過，咁又話要落地獄。舊約都冇耶穌啦，咁係咪有好多人又要落地獄啊？話神係無所不知，咁既然係咁樣，耶穌死咗之後會復活，明知死咗之後可以復活，咁唔會好傷心啫。咁呢個救恩其實都唔係好大、好偉大嘅啫噃。你話三位一體嘅神，即是神、耶穌、聖靈啦。咁耶穌被釘喺十字架上面，咁係咪死咗1/3個神啊？又話三位，又話一體，都唔知咩數嚟嘅。神點樣同一時間聽咁多人嘅禱告啊？全世界喎，各地喎。基督徒相唔相信有鬼㗎？神咁之定，不如一次過毀滅晒啲壞人咯，咁咪天下太平咯，使鬼啲壞人逍遙法外咩？神做乜要創造呢個世界？要創造呢個世界？你知道呢個世界幾咁醜惡，苦難又多，天災人禍。唉，神真係冇事揾嘢做，揾啲人嚟玩嘅。你話神係無所不知、無所不能，咁佢又唔保護啲好人，又得佢哋受傷害，又俾人殺死添。神係無所不知，咁佢做亞當夏娃嘅時候就知道佢一定會犯罪㗎啦，咁佢就做佢哋出嚟。成日話有神，不如俾我哋見下啦。佢越俾多啲人見啊，越多啲人相信啊嘛。求神，你個神咁威，我求佢俾我發達啦，唔使成世窮，有錢落我咪自然開心咯。幾時見佢跌啲錢落嚟俾我啦？哦，做好事唔信耶穌，就話要落地獄；耶穌就話要落地獄。做壞事殺人放火，就話信耶穌就可以上天堂，咁咪好着數？唔明呢個神究竟點計㗎？有啲好人做乜成日咁早死？壞人就金腰帶，有人啊慘到一出世啊就係缺陷傷殘，咁痛苦一生，咁呢個世界啊真係好唔公平㗎噃。你話神創造呢個世界，咁神由邊個做嘅呢？聖經話正義自有永有。咦，佛教都有講過啦，創造就係無中生有，咪一樣。呢個世界係有恐龍，做咩聖經冇提過？亞當夏娃時有冇恐龍啫？你話神做人係照住自己意想做嘅，咁有咁多五顏六色嘅人種，啲人點嚟㗎？咁你話神有冇做外星人啊？如果冇，咁做咩做埋水星火星呢？咁神又做咩創造蚊啊？做埋啲動物嚟傷害人？聖經都唔準嘅，
一時係咁解，一時話唔係咁解，冇 conflict 啫。基督教、天主教、回教信嘢都係差唔多啫，一樣都係聖經出嚟，都係亞當夏娃後裔，佢哋都有佢哋存在嘅價值嘅。樣樣都話要祈禱，生癌又話要祈禱，聽求神醫翻好佢；生 cancer 死咗又話要求係呢個神嘅旨意，神嘅旨意，乜都你講晒啦，不如唔好祈禱啦，有得好就好，唔好就算啦。聖經點出嚟㗎？當時又冇紙，又冇筆，又冇打字機，又冇電腦，點寫出嚟嘅啫？咁咪即係人手，你都唔知真唔真嘅。你又話你個神無所不在啦，咁我使鬼返教會咩？而且我知道一個好乞人憎嘅人，佢仲喺度返緊教會添。你話神咁愛人，使乜搞咁多嘢啫？不如叫佢一次過赦免晒每個人嘅罪，咁咪唔使釘十字架咁麻煩咯。唉，信完耶穌又話要受洗，咁係咪唔可以上天堂先？你又話要我信耶穌，但我唔返教會嘅喎，唔返教會使唔使落地獄先？